啊，張生，方圓咧小息嗰陣咧打咗呢位同學。哇，唔同磅數喎，有冇搞錯啊？我仔俾人打啫係嘛？搞錯？你自己睇啊！我個仔俾你打到爭啲破相啊！肥仔又係你啊？肯定係你恰我仔先啦！張生今次咧真係方圓出手打咗徐子東同學㗎。你差人睇到咩？我了解過，徐子東咧就搶咗方圓一封寫俾女同學嘅情信，然後仲大聲喺度笑佢，咁所以咁佢抵死啦！呢啲叫撩人者賤，打死無怨啊！喂，你有冇搞錯㗎你？打完人仲咁大聲，你點做人老豆啊？師奶，點解你又問下自己點做人老母咧？搞到個肥仔蝦蝦霸霸，唔係我仔濕佢啊！第時佢俾人濕一鑊仲金嘅。你講咩你講啲咁嘅嘢都得嘅你？兩位稍安勿躁先。咁但係好明顯咧，徐子東同學咧有做錯嘅地方，咁但係的而且確咧，方圓又出手打咗同學喎，咁佢犯咗好嚴重校規咧，學校一定要秉公辦理。咁即係點？根據校規最少都要記一個大過。哇！咁我仔對咪花晒？冇可能。喂，細路仔打交幾咁閒啫？邊個唔啱邊個唔着都好，大家手做個好朋友啦，當無數好嘛？梗係唔好啦 ，Miss Lam 同佢講多餘㗎，而家做緊校長啦，最少要記佢嗰個大過，最好趕埋佢出校。你個師奶，如果你同你老公行房嘅時候俾人笑，你都唔開心啦。喂，你講乜嘢啊？小心你把口啊！得，講還講冇手指指，你話校長啊嘛，我揾校監揾埋校董，再揾埋記者，搞大盤大家攬炒咯。我個仔未寫過 ，Miss Lam 睇到啦，靚仔爺一擔擔㗎。係咪冇安全先？冇，石哥，不如咁啦，張生，你先同方圓講，叫佢咧同徐子東同學道歉，講佢對唔住，睇下佢夠唔夠誠意，我哋再決定點樣懲罰佢，好唔好？你 ground dance 有傻，點睇？會揮到盡噶嘛？明明2年變換型咯，咁都唔制，你話幾無謂咧？做任何事，如果不是出自真心，根本沒有意思。要拿出勇氣，做應該做的事，做真正的自己。最型係你啦！多謝你啊，爸爸。多謝咩？除咗媽媽，你係第一個為我出頭嘅人。